重新連線喎，一嚟要我有冇？咦，我上咗個 WiFi 嘅咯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快啲入嚟先。點解我好似有少少個鏡頭有少少怪怪地嘅？快啲入嚟先。我分享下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呢個名全年最平。Hello，Katie，sorry，Katie，hello， 分享下先。大家入到嚟打全年最平，全年最平，因為咧一年一次嘅 H 直播清貨啊！我哋今日真係好鬼平啊，整咗成日啦，啲價錢喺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入到嚟嘅朋友仔咧，打全年最平，全年最平，快啲入嚟先，快啲入嚟，快啲入嚟！哇，好攰啊！今日整咗成日嗰啲價錢啦，跟住整咗成日啲貨啦，所以咧好攰啊！今日 Hello， Edison，Hello， 係啦，打全年最平。Hello Debbie，Hello， Hello Katie，Hello Candy，Hello， 大家好。總之今日咧一定要你哋覺得平為止，係啦，唔平唔收工，我哋全部佢哋兩個好驚，佢哋兩個話唔係啩？快啲入嚟，快啲入嚟，係啦，打全年最平，幫我打全年最平，係啦。咁我哋咧。其實咧就一年咧就會有一次咁樣嘅大清貨嘅，咁通常大清貨啲嘢咧就真係好平好平嘅，咁所以咧今日咧一定要趁呢個時候快啲入嚟先。咁見到有啲咩咧就唔好再諗啦，因為咧一諗就冇噶啦，好多時都係得一件嘅，有時啲嘢。咁我哋咧如果最近有上嚟我哋尖沙咀咧，都發現我哋整緊啲家私啦，咁嚟緊咧可能要少少時間咧，因為我平時又好忙啦，咁我一路都買緊啲家私，跟住再整靚啲呢度，然後咧就應該過多2個月啦，會有個全新嘅面貌嘅尖沙咀咧，同大家見面嘅，係啦。大家好 ，Hello Michelle，Hello， 你知唔知由你頭先離開咗我公司之後，我都冇停過，不停喺度整。計減，跟住就玩到而家啦！哇，我哋今日起碼有好多貨，我哋今日真係有起碼過200件貨應該，所以咧大家快啲入嚟打全年最平，係啦，全年最平攞翻個優惠先，大家。咁嗱，今日咧有啲咧係一口價嘅，咁我一陣會講嘅，有啲一口價嘅嘢啦。咁有啲咧會係減幾多錢咧？咁我哋平時就以往咧就減300、600、1000咁樣啦。咁我哋今日都會有嘅，今日咧就唔係好似之前咁樣玩法啦。總之我哋今日逐件，有啲係減500，有啲減1000，有啲減2000，係啦。咁好耐都唔會有一次咁樣嘅，真係1年先會做一次嘅啫。所以咧，大家入到嚟咧，等嚟一陣睇啱邊件咧。小助手係咪喺後面 stand by 緊啊？我想問啊，豬豬，我唔記得咗同佢講添。豬豬係啦，小助手咧喺我哋後台咧都係 stand by 緊啦。你哋 cap 圖邊啲咧就即刻 inbox
留咗先，然後咧就落單，咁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㗎咯喎，睇下而家幾多人先。全年最平係啦，入到嚟嘅朋友仔記得打全年最平。點解我得7個人嘅？咁奇怪嘅，我哋而家現場都唔止7個人咯，應該。343。哦，343 OK 啊，再出翻去，再入翻嚟就見到啦。好，咁而家300幾人啦，我哋開始啦。首先咧講咗一啲啲 Twilly 咧，我哋講咗啲 Twilly 先。嗱，今日現場咧上嚟買手袋嘅客人咧，見我哋嗰啲 Twilly 咧咁平咧，佢哋已經即場揀咗噶啦。咁咧我哋嗱，首先咧 Twilly 咧今日咧係1680減200蚊嘅，即係1480一條嘅啫，啲 Twilly 全部新款。咁咧如果買2條仲會包埋順豐添，係啦。咁如果最近呢2日幫襯咗我買啲二手袋嘅靚，你可以揀翻條靚嘅 Twilly 用下。嗱，首先呢。